女人一生最好嘅歸宿並唔係一定要嫁人，而係一定要有事業有經濟。但係有啲傻女人就話唔使咁辛苦，揾個有錢人嫁咗佢咪得咯，咁就可以嘆世界噶啦。呢啲咁嘅春秋大夢、毒雞湯想法、毒雞湯説話，你聽下就可以，諗下都犯法。偷馬小妹妹都得嘅，但係聰明嘅女人絕對都唔會相信，佢淨係相信自己。因為佢知道靠邊個都不如靠自己，就算俾你好幸運嫁到個有錢人，佢啲錢都唔係一定任你隨便使，你都要問下佢，經佢同意佢岌頭，你至可以使。咁樣不如我自己有錢啦，你話係咪？因為當一個女人有經濟獨立嘅時候，先至有話事權，喺家庭入邊先可以挺直腰骨。所以女人一定要有經濟獨立，因為經濟就等於權利，絕對唔使驚佢對你變心，變與唔變都冇所謂，因為你有足夠嘅經濟過上更加好嘅生活，絕對唔使依靠佢。